Row，去旅行，搭車又搭船。師大哥，你又去旅行啊？去邊啊？係咪美食團啊？我要去，我要去。上次睇咗櫻花，今次帶埋我去啦！我想去美食團啊！咩？你哋兩個咁嘈，喺度講緊咩啊？師大哥話想去旅行，我都想一齊去啊！其實我哋森林都有個好地方，我哋日日都見到佢，但係我哋就未去過。嗰度又大又靚，仲有好好味嘅雪糕㗎。Row，有個咁嘅地方咩？冇理由我未去過噶。我知啊，係雪糕山。冇錯啦，不如我哋一齊去啦。Row，好啊，我最中意就係跑山。好耶！上去可以食雪糕，我要喺雪糕山溶晒之前上去食晒佢。咪住先，師大哥，你話咩話？跑上去？我隻腳咁短，跑到上去啲雪糕都溶晒啦。不如坐飛機啊，一飛就上到山頂啦。咩？朱小妹，你知唔知啊？搭飛機、搭車、搭船呢啲交通工具都會增加碳排放，即係溫室氣體啊！就好似二氧化碳、甲烷呢啲氣體排放得多，會令地球嘅氣溫上升噶。仲有啊，氣體排放我都有喎，原來放屁都會令地球升溫㗎。咁我放少啲屁啦。喂，唔係咁啊！我真係俾你激死啦！ Row，最環保梗係跑上山啦。我唔理你哋啦，我行先啦。等埋我啊，唔好食晒我啲雪糕啊！